大家好，我係 Dream11，今日咧就有嘅直單佢篇嘅第二彈啦。咁第一彈嗰陣啦，我就介紹咗日本最大嘅乒乓球板生產商 Butterfly 嘅一個型號啦。咁今日咧我就唔係講一個單嘅型號，亦都唔係講單嘅品牌。咁今集啦講嘅球板咧就係有關一個日本嘅傳奇球員嘅喎。咁日籍啦，當然日本人發明噶啦。但喺我記憶裏邊咧，當我識睇波之後啦，都未見過日本球員用日籍喺世界賽度得到好嘅成績喎。咁甚至好似冇見過日本球員用日籍喺世界賽上面比賽咁噃。咁反而其他地區啦，例如韓國有金澤珠、柳成敏同呢個劉林輝啦，台灣梗係有張鵬龍啦。咁中國都有呢個呂林同王建軍喎。咁日籍打法啦，喺日本嘅全盛時期咧係50、60年代啦，咁到70年代咧都仲 OK 嘅，但係到咗80年代咧真係好似冇咗影咁樣喎。咁今日啦，我要介紹嘅球員咧就係最後一個用日籍球板能夠站喺世界頂峰嘅日本球員小野誠治。小野誠治啦，1956年出世，係一個左右球員嚟嘅喎。佢有1.77米高，喺當時嚟講亞洲球員啦，佢係一個非常之高嘅球員嚟嘅。就算而家放喺呢個日本男隊裏邊啦，佢都算高嘅喎。咁佢係一個手長腳長嘅球員。咁喺1979年嘅平壤世乒賽啦，佢以一個新人姿態去打呢個比賽喎，即係佢第一次打世乒賽噶啦。但係佢不停咁過關斬將，贏咗好多當時嘅名將，例如中國嘅王亮啦、梁國亮等等，更加殺入咗決賽。當時決賽對手咧就係郭日華啦。當時郭日華咧係個大熱門嚟嘅喎。咁邊一支球板咁鬼勁，令到佢可以打低咁多好嘅對手咧？就係以下呢一支啦。德卡嘅 Speed 15啊。咁喺10年前左右啦，我喺乒乓世界我嘅專欄裏邊咧，我寫過一篇文章關於德卡嘅。咁當時裏邊咧，我又寫小野誠治喺平壤世乒賽係用呢個德卡 Speed 15嘅。咁但係早幾年咧，我喺 Butterfly 嘅博物館裏邊咧，見到一支佢寫小野誠治用嘅球板喎，係 Butterfly 嚟嘅。咁喺好奇心驅使我底下啦，咁我就走去問我一位朋友，係喺日本做呢個乒乓球雜誌嘅編輯嘅朋友嚟嘅。佢就係呢個高橋成啦。咁佢就同我講啦。佢當年咧係同小野誠治做過一篇專訪嘅喎，而小野誠治咧就打我當面話俾佢知，當年打平壤世乒賽咧就係呢個用呢個 Speed 15嘅，所以咧喺 Butterfly 博物館裏邊嗰支啦，應該就係咧小野誠治打完呢個世乒賽之後成咗名啦，佢就由佢 sponsor 之後用嘅球板嚟嘅。咁我哋一拎嗰篇專訪出嚟先，嗱就係呢本雜誌啦。呢本雜誌咧我每年都買嘅，每年都出一期。咁裏邊咧就有晒當年嘅球板嘅資料啊、器材資料咁樣啦。如果大家中意嘅，可以買嚟睇嘅。咁就係呢篇專訪啦。咁咧佢就係講啦，嗱神之手就佢哋係形容呢個小野誠治係神之手啦。咁就係咁樣啦，唔錯㗎，成本書嘅內容啊，全部都好充實嘅。咁唔該晒啊，高橋生。咁講翻 Speed 15啦。Speed 15咧係一支好着重呢個穩定性嘅球板嚟嘅。咁其實咧佢好配合到呢個小野誠治打法嘅喎。小野誠治打法啦，其實唔係咁近台，即係企得。咁佢接發球嗰時咧會主動劈牆，引對手進攻先。由於佢手長啦、腳長嘅問題啦，佢頂翻去嘅波咧就會個角度好大，同埋個位好準啊。咁對手頂下對手嗰時咧，對手一失位咧，佢就大板車落去。咁佢無論正手反手咧都係好大板啪啪聲嘅。因為我有睇過佢比賽視頻啦，就算嗰啲係好古老嘅視頻啦，都聽到佢啪啪聲喎。咁如果現場聽到咧，我諗應該係非常之大聲嘅。咁我講翻平壤世乒賽呢場決賽啦。咁我睇過成場呢個比賽嘅視頻，呢場比賽咧係真係極富戲劇性嘅。咁第一局啦，小野誠治咧係以25-23啦險勝郭日華嘅。咁點解會25-23咁大比分嘅咧？係咪佢哋丟時丟咗好耐咧？其實唔係嘅。當年咧係打緊21分制啦，咁好多資深啲嘅球齡嘅朋友咧都應該記得㗎啦。咁發球咧每人發5球波，咁同而家咧真係有好大分別嘅。咁第二局啦，小野誠治咧再以21-17再下一城，咁呢一局咧佢贏得輕鬆咗少少啦。咁重點咧就喺第三局嗰度啦。第三局嗰度啦，當佢哋兩個打到18-18平手嗰時啦，郭日華咧就拉傷咗佢嘅左腳嘅大腿肌肉，係前肌肉嚟嘅，需要翻場邊治理喎。咁當佢治理期間啦，小野誠治咧就着翻佢風褸，彈下咁樣啦，諗住唔好俾自己 cool down 啊嘛。咁治理完啦，翻出嚟比賽，
小野誠嗣咧就連失3分，就輸咗呢個局嘅。可能當時小野誠嗣比較年輕啦，因為佢係新人嚟噶嘛，咁可能受到呢啲影響啦，處理唔到呢啲事啦。咁郭日華就贏咗呢個第3局啦，追到大分2-1啦。咁但係咧打完呢局之後咧，郭日華咧就要夾住咁翻去球員席嘅喎。咁佢嘅傷勢咧應該係唔輕嘅。咁到第4局咯，打到2-0嗰時，小野誠嗣領先2分啦。咁郭日華咧喺呢刻咧就跌低咗，表情相當之痛苦啦。咁咧當時咧就好多人員走出嚟啦，包括一啲治理嘅人員啦幫佢。咁有個人咧就幫佢包紮咗佢隻左腳，幫佢紮住上啦，諗住繼續比賽啦。點知打到1分，即係打到3-0嗰時咧，呢1分咧郭日華咧只不過喺度企喺度頂下頂下，根本就喐唔到。相信佢隻腳嘅傷勢咧真係非常之嚴重。咁打完呢1分啦，郭日華咧就作出咗一個好困難嘅決定，就決定咗退賽。咁小野誠嗣啦就贏咗呢個平壤世乒賽嘅冠軍啦。但係咧佢都冇好熱烈咁樣慶祝喎。咁始終啦係人哋退賽先至贏噶嘛。咁可見到啦，小野誠嗣咧係一個非常之有修養同有禮貌嘅球員嚟嘅。咁小野誠嗣啦就攞到呢個平壤世乒賽嘅冠軍啦。咁佢就成為咗呢個日本到目前為止啦最後一個攞到世乒賽男單冠軍嘅球員，亦都成為咗到目前為止啦用日籍攞到呢個世乒賽男單嘅冠軍嘅球員添。咁講翻呢支德卡嘅球板啦 ，Speed 15。佢嘅年代咧應該係好接近小野誠嗣攞呢個平壤世乒賽嗰個年代嘅球板嚟嘅。咁佢一支膠袋裝嘅德卡啦，膠袋裝嘅德卡咧真係好鬼難揾到嘅喎，比 Butterfly 嘅膠袋裝嘅球板咧更加難揾到。咁我覺得揾到呢支咧，我已經係一個奇蹟嚟㗎啦。再揾到咧，基本上嘅機會咧非常之細嘅。咁我拎出嚟俾大家睇睇先。嗱，咁佢後邊係完全冇水蟲㗎啦，同而家啲有啲唔同啦。咁個尾牌就同而家啲係好大分別嘅喎。佢尾牌係銀色啦，上面寫住 Daka Speed 15啦，紫色嘅字。咁咧，譬如佢如果有唔同嘅 speed 啦，speed 20啊，speed 25咁樣咧，佢會用其他顏色嚟到表示嘅喎。咁俾人哋容易咁分辨佢係 speed 幾多啦。咁呢支球板咧個木紋都好靚嘅喎，但略嫌佢薄咗啲啫。咁我有另外一支後生啲嘅 speed 15喎，咁拎出嚟俾大家睇睇先。嗱，雖然話佢後生啫，但係佢都唔後生噶啦，因為呢個盒都起碼10年前噶啦。咁我都用咗包包紙裝住佢啦，咁驚佢撞親啊嘛。咁拎出嚟先。好香呢支球板，仲 keep 得好好啊。咁呢支係現代嘅 Speed 15啦。咁咧個尾牌睇下啦，係黑色噶啦。咁呢支10mm 版本嚟嘅喎。嗱，木紋都好靚啦。咁好得意嘅喎，德卡嘅所有球板啦，譬如 Speed 15呢啲係平少少噶啦。咁同呢個 Speed 啊90啊70咧，個木紋咧係唔會差得太遠嘅喎。咁唔同其他品牌啦，例如 Butterfly 咁樣啦，如果你買平啲嘅單攰咧，個木紋真係可以差到你唔信嘅。咁其實咁樣可以睇到啦，德卡喺選材方面咧真係好俾心機去選擇嘅。咁德卡 Speed 15啦，係小野誠嗣喺平壤世乒賽用嘅球板啦。咁但係近年咧有一個品牌咧就打住小野誠嗣嘅，出咗啲單攰喎。佢唔係 Butterfly， 亦都唔係德卡，佢就係 Victex。咁我收起呢啲球板再講先。咁 Victex 啦，原本咧係同 TSP 一樣，係屬於雅馬陀公司旗下嘅品牌嚟嘅。咁當時咧 Victex 咧推出嗰時啦，咁咧佢就揾咗日本2大傳奇球員啦嚟到做台柱喎。削球嘅就有松下浩二啦，即係佢而家嘅社長啦。而日籍咧就係小野誠嗣啦。咁幾年前啦，雅馬陀公司咧就改咗名做 Victex， 而再過咗一陣咧 ，TSP 同 Victex 仲合併埋添。咁所以咧而家就係冇咗雅馬陀同冇咗 TSP， 淨係得翻 Victex 噶啦。咁我拎一拎支小野誠嗣俾大家睇睇先。咁呢支咧就係 Victex 嘅小野誠嗣啦，但係咧佢板上邊咧完全冇印呢個小野誠嗣嘅名嘅喎。咁點解咧？因為當時咧佢哋 Victex 咧就係話咧呢支球板咧係用小野誠嗣嘅名嚟到監督製造嘅，所以呢支咧我哋就叫佢做小野誠嗣啦。佢真名咧係叫做 Dynabeat。咁呢支咧係呢個第一期啦，佢有3期嘅總共。咁第一期就係22,000 yen 啦。咁我買到第3期嗰時咧就係要25,000 yen 啦。咁呢個咧唔知點解佢俾咗個 TSP 盒俾我喎。我諗當時咧 Victex 因為未印好盒啦，所以用咗 TSP 盒啦。咁我拎一拎塊板出嚟俾大家睇睇先。嗱，我都用咗包紙包啦，咁係驚佢撞親啦。呢支直頭冇包添喎，裏邊未上呢個封套啊。
咁呢支係 Victex 嘅 Dana Beat 啦，咁佢係10.5mm 厚嘅喎。咁其實咧當時佢嘅定價啦係同咧其他品牌嘅頂級單攰啦係有段距離嘅，佢平咗啲嘅，所以當時咧都係十分之抵買啦，覺得。咁而家呢支板咧都成為咗一支收藏級嘅球板啦。咁前幾年有啲朋友問我，有啲咩日值好收啊，我都有介紹呢支球板俾佢哋嘅。咁佢哋收到之後咧都非常之開心，因為咧佢實在係太靚啦，木質都好好。咁有啲人講啦，佢木質咧直頭咧好到好似一啲特注球板咁樣嘅添。咁呢支係第一期啦，第一期咧嗰個 JTA 咧就係喺呢邊嘅，而第二、第三期咧就係另外一邊嘅。咁我拎第二、第三期出嚟俾大家睇先。我冇第二期，我淨係得第三期啫。第三期咧呢支咧就係白色盒噶啦，咁上邊咧印住 Victex 啦，唔係 TSP 啦。咁我拎出嚟先。嗱，大家睇下啦，個 JTA 印喺呢邊啦。咁第一期嘅 JTA 印喺呢邊啦，咁大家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嚟到分到佢係第一期或者第二、第三期咁樣啦。咁佢嗰個木紋啦，哇，兩支都係咁靚嘅，冇因為佢後期啲啦而令到呢個質量下降啦，一樣係咁靚嘅，所以佢係一個好好嘅收藏品啦。咁呢支 Dana Beat 啦，佢用嘅材料點解咁靚咧？就因為當時啦 Victex 係一個新嘅品牌，咁佢當然要用啲好好嘅質料、好好嘅球板嚟到搶呢個市場啦，所以咧呢支球板咧真係物超所值㗎當時。咁呢支而家雖然變咗一個收藏級嘅球板啦，但係咧仲有一個人係日日用住佢嘅喎，嗰個係邊個？佢就係小野誠治啦。小野誠治因為而家係 Victex sponsor 佢啦，咁佢日都係用呢支球板啦。點解我會知咧？因為咧早兩日咧喺佢嘅 Twitter 度咧，我睇到佢揸住塊板，佢塊板就用緊呢塊板啦。咁小野誠治啦，雖然係一個前呢個世界冠軍啦，但係佢依然咧係活躍喺呢個日本嘅球壇裏邊嘅喎。佢而家咧做咗一個教練，佢培養一啲新人啊，去幫日本隊比賽啦。咁咧，我真係好希望咧，第時會有更多好嘅日籍球員可以喺世界上嘅舞台上面出現，咁令到呢個打法可以百花齊放，唔會成日都咁悶啊嘛。咁今日介紹球板咧就差唔多啦，大家記住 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啦，同留言俾我啦。咁大家俾我嘅 subscribe 啊，就係對我最大嘅動力，令到我可以繼續講落去啊。節目時間係咁多，多謝大家收睇，下集見，拜拜。